就喺10年前嘅今日，你會喺街上面發現突然間會有一大班人聚集喺空地、公園、天橋，甚至乎係停車場。當日佢哋搏晒老命、身水身汗咁樣去捉精靈，有冇諗過10年後嘅今日仍然有人做緊呢樣嘢上嚟嗰陣時咧，我第一下我係咪問你啊？咦，你咁熟面口嘅咁樣？原來咧，我原來認錯，佢好似我以前喺旺角睇醫生嗰個醫生。呢度先啊！大家好，我係龍威。大家好，我係嘉利醬。嗱，我身邊咧有3位嘉賓，大家又知唔知道佢哋係邊個咧？不如等佢哋自己介紹一下先嚟。嚟，我就係電競嘅世界冠軍咯。Pokemon Go，你係我係阿 Ling，係領隊。你係領隊阿 Ling啊？咁你係我係阿 Sam，阿 Sam，咁你係啲媒體通常叫我做前領隊嘅。點解係前領隊咧？有前領隊嘅嘛？佢攞完世界冠軍之後咧，我都唔知邊個媒體第一個率先咧就稱呼我做前領隊先嘅。即係佢 fire 咗你啊！唔知佢喺邊度揾翻嚟嘅呢個信息係我唔知啊。咁跟住然後咧，啲記者朋友成日訪問我哋嗰陣時咧，咁最尾咧就會問我一個問題啊，阿 Sam 啊，請問你嘅身份係咪前領隊啊？咁我就係咔嚓咁就收咗線。但係從來冇人問過我而家係乜鬼氣。咁而家係咩？我而家我而家點樣稱呼自己？我通常我有一種指揮。你自己稱呼自己嘅，係我自封。但係你哋服唔服咧？服嘅，服嘅。啊 Pokemon Go 咧，我相信大家一定都有接觸過嘅，就算你冇玩過都好啦。你身邊嘅人咧，都總係會有一排咧，就唔知點解走晒上街嘅，即係突然間啲人就會聚埋一齊嘅。咁啊，例如咩咧？我曾經咧喺後邊海港城嗰度咧個停車場嗰度咧，就聚咗一大班人，我就以為即係打交啦，係咪啊？一定係有人嘈緊嘢，梗係過去睇啦，係咪啊？諗住。我唔係喎，原來咧係追緊一隻嘅，可能嗰陣時係咪超夢夢咧？即係啱啱出嗰陣時咧，有超夢夢好開心嘅。咁啲人咧就會即刻就去嗰個點嗰度捉嘅，因為咧你唔係喺嗰個點咧，你係發掘唔到嗰一隻小精靈嘅。即係你唔可以話我喺屋企同一時間撞，好似而家啲 game 咁樣抽嘅，唔係㗎，係要靠你雙腿咧去行出嚟嘅。你有冇玩過？我有玩過。Pokemon Go 你有玩嘅？有啊。10年前嘅 Pokemon Go 同而家係咪都係同一隻 game 嚟嘅？係嘅，但係佢多咗一啲人性化嘅設計啦，我會話。即係可能呢10年間嗰個進化已經係令到嗰隻 game 好多元化㗎啦。係啦，年齡層都好廣闊下嘅喎，即係由阿仔到阿爺都玩嘅喎。係當其時嚇，而家都你係咪㗎嗰陣時？好多部機㗎嘛，佢哋嗰時阿爺啊，即係嗰啲，你記唔記得即係阿記得愣住喺度，全部喺度就係捉小精靈咁個樣。班啫，台灣個阿伯咯，係啊，好似風雀開屏咁。有啦，好似最高分係21部機21部機啊，21部機跟住架單車踩住佢周圍。啱啊！嗰張相風光一時㗎嘛。有咁嘅必要咁啊，其實。有着數啲咯，或者冇，因為你都係咁樣捉啫嘛。咁但係咪變咗20幾個 account？係啊，因為係嘅，係，因為咧，大家都想要嗰個精靈嘅，我哋叫 IV 啊，用我翻譯做潛質，咁個潛質係隨機嘅。係。咁如果譬如Jason 神捉咗，阿 Ling 又捉咗，咁然後你哋交換咧，嗰個潛質會隨機再洗一次嘅。咁最勁嘅潛質係100%。咁所以你捉好多，跟住自己同自己交換咧，咁咪容易啲使到100% 咯。哦，咁即係都係一個方式嚟嘅喎。係啊，你自己同自己使到100% 為止。冇錯，係啊。咁所以我咁辛苦山長水遠去到海港城捉一隻，同我拎廿部機去捉一樣啫嘛。嗰個辛苦程度係。即係當年我以為佢黐線，其實我先係黐線嚟嘅。你唔知道個遊戲機制。唔係，因為如果一個人可以同時控制21部電話嘅話咧，我相信佢係可以揸高達㗎啦。你明唔明啊？即係高達都要望好多個鏡㗎嘛，明唔明？哈皮攞過幾多次冠軍啊？佢攞過1次世界冠軍，然後數唔盡咁多次嘅世界排名第1，然後仲有若干次就係其他組織搞嘅世界冠軍都攞，我都數唔盡。我有個表㗎，一張 A4 紙列唔晒嘅，佢啲冠軍係。喂，其實如果有呢一個咁樣嘅名銜咧，而家你做一個所謂 YouTuber 咧係好着數。即係你係世界冠軍嘛，即係譬如你玩傳說對決咁啊嗰啲咁樣啦，你玩得勁嗰啲咧，
佢哋都會自己做一個叫做台主啊嘛。嗯咁佢打機去玩，俾人哋睇啦，俾人哋參考啦。咁你有冇做呢樣嘢？有做同冇做之間啦。你話有冇出片咁有嘅，咁出得多唔多咧？咁就肯定即係 hea 做啦佛系佛系，係咪 hea 就呢個咯？你話呢好似我哋個禮拜出片啊，其實你係一個天才嚟喎，如果係咁。因為玩呢樣嘢嘅人個人數啊，即係我講緊嗰個人數係海量嘅喎。你要攞到世界冠軍，我當你嗰次符碌啊，我當你啊。但係嗰啲無數咁多次嘅排名第一係已經係證明咗你係你講得好好啱勁㗎嘛，係嘛？係啊，係咪啊？阿領隊，係啊，咁你係咪好滿意呢位隊員啊？非常滿意。佢係咪算係喺你心目中係一個神級嘅一個玩家咁樣嘅？係啊，佢超勁啊！佢真係，佢教科轉頭。即係嗱，大家咧觀眾朋友千祈唔好睇小呢一個世界冠軍，究竟有幾難咧？因為呢樣嘢咧，我相信係同嗰啲打卡 game 嗰個原理係一樣嘅，係要捉路嘅，即係唔係話就咁課金，然之後你係好勁 level 橫掃人哋嗰啲流浪，唔係咁樣嘅一個 game 嚟嘅，係需要一個好公平嘅一個好似棋局咁樣，係咪？係啊，講得好好啊，一個棋局咁樣去捉贏人哋噶嘛。冇錯。咁啊，裏邊有心理戰啦，有實質嘅技巧啦，引人落搭啦嗰啲嘢。咁啊，其實你可以撈偏嘅。而家先18歲啫嘛，係嘛？我計唔計我唔夠17 17咋？我可以飲啖茶先。到地你出賽嘅時候，你都喺度噶嘛？係嘛？我喺大後方，我唔去美國。你喺大後方喺邊啊？我大後方喺香港，去基地啊，基地。總指揮嘛，我唔喐噶。哦，即係帶住個 hand free 咁就當指揮㗎啦。係啊，我當做咗嘢㗎啦。領隊啦，領隊你係要領住蝦皮去出戰㗎喎，係嘛？係啊，你同佢出場之前，你會唔會同佢 rehearsal 一下嘅？佢唔需要我 rehearsal 噶啦，好勁㗎啦佢。阿 Ling 另有任務啊，阿 Ling 係。係咪啊？你又估下阿 Ling 要做咩啊？因為我頭先咧，阿 Sam 入嚟嗰時已經講咗佢個功能啦。哦，佢係負我責知。門面擔當。都冇錯得晒嘅，但係佢阿 Ling 有個再重要啲嘅任務，係佢要負責幫蝦皮買限量版產品啊！因為去到會場嗰度咧，多人到你想象唔到啊！排我諗排3個鐘入唔入到去裏邊買嘢啊？3個鐘應該唔得。你唔係排，你唔係喺嗰度排，你網上已經要搶飛，你搶咗個時段。哦，係啊係啊係啊！網上搶到飛，搶到個時段，跟住去到會場都仲要等3-4個鐘頭先入到去會場嘅。咁但係去到呢個蝦皮要比賽就冇得買限量版，所以要靠阿 Ling 去負責幫手買嘅。哦，係啊，所以阿領隊嘅任務係負責買嘢。你係真係帶團嗰啲領隊喎，變咗。咁你係代球咯。你頭先講到每年，今年係咪即係每年都會有比賽㗎？係啊，冇錯。哦，即係年年都有嘅。係一年一度。攞得最多叫做 champion 嘅國家係而家暫時係，因為而家得3屆定4屆啊？係我哋屆屆都唔同。我哋個遊戲得今年係第4屆咯，係。會唔會係日本人係玩得勁啲嘅咧？好似唔係啊嘛？因為我認識玩 Pokemon 最勁嗰個人叫做小智，佢係日本人嚟㗎，係咪啊？小智都係，小智唔好勁嘅小智。真係好想問下，你屋企人係咪真係鼓勵你玩鬧住咁樣㗎？啊，觀眾朋友，我幫你去答一答先。嗱，一般嚟講咧，喺屋企打機咧，男人咧就要好似鬼鬼祟祟咁，唔知做咩咁樣嘅。你嘅情況係點咧？我嘅情況嘛，一開頭都係打逆風波嘅，都係鬼鬼祟祟咁樣玩住先，跟住後尾咪即係導埋佢哋升先。我試過嘅，但係唔成功。後尾就後人成功咗嘅，咁後人係邊個咧？就係我阿妹啦。佢就引晒我屋企我阿爸啦、我姑姐啦，同埋我叔叔屋咧，同佢玩晒同一隻 game。哦，仲有 Pokemon。係就唔係 Pokemon Go， 就係另外一隻 Pokemon game， 就而家新推出冇耐，叫 Pokemon Trainer Card Pocket。哦，我都有聽過，係卡牌遊戲嗰個就哦。咁但係你當年就失敗咗，就踢唔到你阿媽入會玩 Pokemon Go。佢踢咗阿爸入會，阿爸好熟啲小精靈咪？阿爸連佢啲對手都知。呢個你出我過嚟嘅啫，佢本身都淨係識
係咁 Pokemon 咁樣叫嘅啫。係係我自從咧我上年比賽翻嚟之後，哇點解喺隊我帶嗰隊佢6隻都知道晒？喂，同埋對面嗰啲精靈佢全部知道晒名嘅喎。我即係淨係僅限嗰個錄影係嗰啲啫。哦，OK。哦咁樣，即係其實咧呢樣嘢一啲都唔出奇嘅，因為點解咧？我鋪頭咧都有賣啲寵物小精靈嘅公仔啊嗰啲咁樣嘅，大部分因為我有成千幾隻唔同啊，我講緊係，大部分啲人咧都係噏得出佢個名嘅。而我賣緊嗰個咧，我反而係唔知嘅。係啊，即係我就係啲人問我比卡超啦、卡比獸啦、咩奇異種子啦，我啲我唔識咯。超夢夢啦，係咪？冇啦。好啦4隻咋？唔係，我可以揾多2隻出嚟添嘅，不過我而家一下子你唔好考我啦。但係呢個其實係一個大百科嚟噶嘛，因為其實 Pokemon 嗰個家族咧，除咗你要知道佢嗰個名、佢嘅歷史，即係邊個養佢之外，或者係whatever 佢嘅功能係你要知道噶嘛，即係每一個嘅功能都唔同嘅。咁呢樣嘢係完全影響到呢一個賽果噶嘛，我相信係嘛？咁我又想問下啦，嗰個遊戲嘅裏邊咧，會唔會係即係成千隻嘅 character 喺度俾你揀嘅咧？都係啊，跟住你就要自己組合，係自己組合，照佢可能一啲招式嗰啲數據，睇下邊個我喺呢千幾隻入邊可以脫穎而出，跟住就自己揀6隻上去同人湊咁樣。都可以勁過6合彩喎！佢個配搭率啊，即係你嗰個會勁過好多添喎。係啊。即係冇一個肯定嘅喎，即係可能有人突然間發明破到你局嘅喎。嗰個係佢好中意出呢一招嘅，即係你就好中意破人哋嘅，係差唔多好中意出呢一招㗎，差唔多。點解我哋邀請呢3位嘉賓上嚟咧？因為咧啲觀眾咧都好想知道，哦，原來 Pokemon 咧都有香港代表隊，咁究竟你哋呢個香港代表隊係點樣成立？幾時成立？同埋有幾多嘅即係成員咧？組隊，但係又係打個人賽㗎。你哋係咪好怪啊？哈皮哥我唔知啊，點算啊？哈皮哥救命！係咯，好矛盾啊呢件事係嘛？唔係個人賽嚟嘅，個人賽嚟嘅，但係組隊嘅意思係咩咧？即係大家嗰個分，其實係可能係我搞出嚟嘅呢壇嘢係。因為如果長話短説就係因為太窮啦冇錢，咁所以咧我就去幫大家揾贊助啊，咁我就稱佢哋為香港隊咁樣去揾贊助嘅，就係咁咯，簡單嘅答案係啊。原來個原因咁商業嘅，唔係又係喎，即係你講緊一個隊就好似即係攞到唔係啊，攞到多啲啊嘛，即係好聽，係啊，你啱啱，係啊，好聽啲啊個名。即係我揾人拗贊助嗰陣，咁我哋支持下香港隊好聽啲，支持下蝦皮唔知點解釋啊嘛，支持香港隊容易講説話啲啊嘛。咁而事實上咧，咁其他嘅選手係咪都有一隊一隊㗎？唔係，其他地方好似係即係全世界得一隊嘢叫香港隊。我唔肯定啊，我肯定，可能係。但係你發明喎，有啲地方都係有人贊助嘅，因為咧 Pokemon 得意啲㗎，我哋唔可以有嗰個好正式嘅商業贊助㗎，因為佢好保護自己嗰個 IP 嘛，所以唔可以譬如某公司咁樣贊助，咁佢唔得嘅，咁所以我一定係要用周圍揾朋友贊助㗎。咁你嗰隊有冇隊名嘅咧？Go Esports Hong Kong 啊，係啊 ，Go Esports Hong Kong 啊嘛，係你諗㗎？好似唔係我諗嘅，隊長諗嘅，唔係我諗嘅。仲有一個隊長添㗎，仲有多啲人嘅我哋係啊。有幾多個啊 total？我哋而家有15-16人咯。你有15-16人，你10幾個人一齊去日本比賽係嘛？唔係，我哋最叻嗰啲係5個人去日本比賽。哦，最叻嗰次試過。OK，咁啊，其餘嘅就睇下邊一個贏到啦，咁樣係咪？因為咧若干年前咧都有即係世界賽嘅，但係就唔係官方搞嘅嗰陣時係。咁然後咧香港咧有4-5個人攞到資格，一齊唔去，原因就係因為太貴唔去英國。係嗰陣要去倫敦。係要倫敦啊！嗰年係。咁跟住我谷鬼氣冇可能嘅，即係呢個係好光明嘅一件事，同埋好難嘅，因為我好想去，但我去唔到。咁我就即係我就自此我就睇下下次再有機會咧，我試下睇下幫大家揾贊助，睇下揾唔揾到啦咁樣。咁然後輾轉就係前年咧就係
有一次我第一次同佢見面嘅，其實嗰陣時係我從來都唔識佢嘅。跟住我一見到佢咧，跟住你第一句同我講咩？記得咗。你係邊個？你話你冇錢去比賽，跟住我谷鬼氣，我俾錢你同我即刻去比賽，係啦。咁然後咧，咁我應承咗佢啊嘛。咁我就同晒全部 Pokemon 嗰啲友講，我話嗱，如果大家邊個攞到資格咧，就我負責揾錢翻嚟俾大家去比賽。即係我唔想大家再唔去啊。係啊。咁然後咧，我都估唔到，由得佢一條友去到嘅啫。咁點知咧，6個出線名額入邊咧，我成個亞太區爭嘅，6個名額入邊咧有5個香港人嚟嘅，大鑊啦！我冇錢，個5條友咁多。咁跟住我於是就有後尾都好出名嘅就係黎青龍教授事件，跟住後尾我揾黎青龍教授贊助我哋，咁我又自己又俾啲，又揾啲朋友又再俾啲教下，夾到佢哋5個人第一年去比賽，就係前年嘅事嚟嘅。咁其實佢係一個好偉大嘅指揮，而係一個脾氣好差嘅，因為我其實聽佢講幾次谷鬼氣，谷鬼氣。嘅領隊嚟，我負責跑山嘅。唔係，但係佢啲古作係谷鬼氣咁樣之後，就幫你哋完成到你哋嘅心願，其實係一件好偉大嘅事。喂，你估冇咁講，要咁講，我揾你 out sponsor 幫手啊，大佬咩事？因為谷鬼氣啊，咁樣都有嘅，我幫你揾 sponsor 咁啊嘛。坐埋少少啦，識做啦。鬼氣啊真係。喂，咁我想問下啦，你係Pokemon Go 嘅運動員之餘咧，你哋有冇正職啊？有。你先啊，學生，你係學生，係。聽聞你讀書好叻嘅喎，係啊，佢讀書係叻仔嚟嘅，叻㗎，好叻。即係你唔好以為打機叻咧就一定係讀書唔叻，錯到家庭。哈肥讀好叻讀書，讀書好叻。係啊，啱啱入咗中大，出年開始。唔係因為其實我知道咧，任天堂公司㗎嘛，你知道 Pokemon Go，任天堂呢間公司咧係一間好有社會責任嘅公司嚟嘅。佢哋唔係就係齋為咗賺錢乜，佢反而調翻轉你哋炒 game 啊，你哋咁樣亂課金俾我啊嗰啲，佢哋唔 like 嘅，就唔係一個好牟利嘅一間公司啊。我自己覺得係啊。嗱，如果你想俾 sponsor，我隨時都得㗎，我唔係。唔係，但係我講嘅係事實嚟嘅。對於日本人係咁嘅，因為任天堂係俾小朋友玩嘅嘢嚟嘅，就唔係俾啲大人去揮霍嘅嘢嚟嘅。即係而家你知道好多嗰啲game 啦，即係揮霍得好犀利㗎嘛，課金嗰啲係啊，佢哋唔係咯。呢個我知道。你嘅正職係咩嚟㗎？會計師。啊，你係一個會計師嚟嘅。即係嗱，我點解我要問大家嘅背景咧？大家唔好以為係玩 game 就一定係宅喺屋企嗰啲。一個咧就係中大嘅學生，一個咧就會計師嚟嘅，而你係老師 Sir， 乖咩 Sir 啊？我咩 Sir？ 英文老師 English Sir？ 係我係 Ego no sensei， 有冇個 no 字嘅日文係？有嘅 Ego no sensei 係啊，但係我得意啲嘅，我唔喺學校教嘅，我係教成人英語興趣班。哦，嗰啲啊？唔係正經嘅。點解要成人啦？因為點解係成人咧？就等我冇咁樣衰啫，我咁樣叫自己係，因為我成日都想揾學生嘅，即係10零歲嗰啲小朋友嘅，因為嗰啲最好揾啊嘛，揾錢係。但係從來冇咁細個人嚟揾我學英文，全部嚟親係大人嚟，我都唔知點解。所以我就定位自己就係成人英語興趣班。咁一個係老師添喎。嗱，我想問下啦，你係覺得到而家為止啊？你係覺得好玩而玩咧，定還是為咗成就而玩嘅咧？絕對係因為好玩而玩咯。好玩咁遊戲係一部分啦。咁另外我覺得好重要嘅一 part 就係同 friend 去 gathering 呢 part 都係吸引我繼續玩落去嘅好大部分原因咯。即係而家你出去玩 game 都會扭埋3、5知己嘅，係啦，有4隻腳我唔出嚟嘅呢個。係啊，甚至譬如講到我備戰比賽啦，咁平時網上練習。咁我都會揾我喺呢隻 game 識啊，喺台灣啊或者歐美嗰邊嘅朋友去同我一齊練習咯。OK， 備戰要做啲咩？咪仲有嘅，除咗佢同歐美啲選手打咧，都我哋自己隊內都有㗎。因為有陣時哈皮會直播，或者其他隊友會直播，咁我哋就一齊睇個直播，一齊俾意見，一齊研究點打嘅。即係差唔多就打仗之前一定要備戰練習。係啊。同埋要練習添嘛？要㗎，一定要練習㗎，爭好2樣嘢嚟㗎，唔可以唔練習㗎。係啊，唔係叻就得㗎。
sorry，你可唔可以講多啲？即係好似因為我覺得呢樣嘢係比較重要，我想知道嘅嘢。我如果打個比喻，好似譬如張家朗咁樣樣，咁成班劍擊隊其實都勁㗎。唔係，咁我明，咁你但係要打劍梗係要練習啦。要練習，佢哋要練 game 係啊。練習啲咩咧？練習頭先你講嗰啲技術咯，可能你細緻到要了解喺度對面打過嚟個大技打幾多咧，會唔會死咧？跟住去決定你要唔要開盾擋啊，或者直情唔擋當硬食咁樣咯。同埋要睇埋對手嗰個習慣嘅，要讀埋嗰啲出名嗰啲選手嗰啲習慣係啊要。嗯，係啊，哦，即係因為大家都有唔同嘅性格㗎嘛。明，係啊即係當年阿大軍都知道阿賭神摸戒指嗰下。係啦，真係㗎，講真㗎，係啊，都佢哋睇晒其他選手嗰啲比賽。咁你有冇專登喺呢近呢14、18加啲動作上去？你唔好扮明喎，哈皮你明咩？唔明啊？打緊比賽嘅時候係唔會同對手交流噶嘛？即係會唔會講啲出啲口水啊？我出包噶啦咁樣，好似唔會你出讀書喎錢嗰啲，會啊嘅唔會讀即係唔會嗰啲咁樣嘅，唔做呢啲嘢嘅，唔做呢啲係但係做唔做得㗎咧？其嘅實做唔做得㗎咧？唔知啊，但係從來冇人做過係咯，冇人做過，真係冇冇出過人做過。聲即係對戰。係啊，冇人做過呢啲。即係如果譬如你想出術咁樣啦，即係譬如你我會出呢只啊，即係類似呢啲咁樣。係冇咁流嘅，都係龜波，即係大招嗰陣時嗌出嚟咁樣，跟住屌最後唔出咁樣，吹啊咁，即係擊下對手咁樣啊。好似冇人做呢啲嘢。唔係呢啲嘅。冇咁即係唔適合我玩，我最中意做啲賤嘢。即係譬如咧，你打 Street Fighter 咧，真係一個純技術嘅比賽嚟㗎嘛，即係冇乜話符唔符碌㗎。咁但係打牌咧就一定要有運氣嘅。麻雀比賽係咪先？你唔可以單求話我有技術我就贏緊嘅。咁呢一個 Pokemon Go 嘅比賽咧係會唔會係你技術好，但係你嗰日黑仔到令嘅？咁就會輸嘅啦，會唔會㗎？絕對係，即係都有呢個部分嘅，係嘛？技術某程度上，我會講同彩數73度啦，係。即係三係彩數。係3係彩數。我同意。呢個雖然係一個 game 一個遊戲，但係我想大家家長咧唔好一聽到就即刻去抗拒先，而係真心去了解一下究竟係玩緊啲乜嘢。而你哋投入緊啲乜嘢？你哋付出過啲乜嘢？即係我都好想觀眾朋友裏邊，當有啲人對呢樣嘢嘅誤解嘅時候咧，可以喺呢個節目裏邊澄清。嗱，當日咧我就覺得呢一隻 game 咧係好有意義嘅一隻 game 嚟嘅。點解咧？當日出呢隻 game 嘅時候咧，好多屋企人，即係譬如阿爸、阿媽、阿仔、阿妹咁樣，本身咧好似冇乜偈傾，但係咧，玩呢隻 game 嗰個同時咧，大家可以交流，嗰個溝通啊，即係仲可能係呢一生人裏邊最多嘅。咪就係蝦皮屋企就係咁咯。唔單止佢㗎，佢阿爸其實以為蝦皮係啞㗎，原本係蝦皮完全唔講嘢㗎。跟住而家玩咗呢個 game 之後咧，咁你幾多歲先開始識講嘢？佢阿爸同我講㗎，話以為個仔係阿珍㗎，佢阿爸咁講係係㗎。跟住玩咗呢個 game 就多咗偈好多傾㗎。呢個真實嘅，因為當其時咧，我見到好多好美麗嘅景象咧，就係因為呢隻 game 咧就係咩咧？一家大細揸住架車又好，最中意揸住架車，大家好多人去散步啊！係啊！即係呢平時啲好幽靜嗰啲街道咧，突然間啲公園啊多咗好多一家大細啊！呢樣嘢係我覺得當其時，我覺得香港最可愛嘅年代，所以我好中意呢隻 game，但係好可惜我冇玩到。呢個亦都係我嘅一個遺憾嚟嘅。我唔玩嘅原因咧，就係因為我個人嘅性格係衰嘅，即係人多人玩嗰啲我就唔玩嘅。而家冇乜人玩。鏡頭後邊嗰兩位咧爭啲暈咗頭先，聽到我呢句嘢，我真係咁低能，就係咁無聊，所以我覺得好遺憾，我就係冇玩到呢隻 game。咁啊，不如而家就同大家重溫一下 Pokemon Go 呢樣嘢有幾好玩咧？好嗱，咁咧。呢個咧就我哋叫揀隊啊！千幾隻精靈入邊咧就揀3隻去組成我哋嘅隊。3隻咁大把㗎啦。係啊！咁而呢個隊咧就越平衡越好。咩叫越平衡越好咧？就係呢一條 team 咧理論上可以打晒對方任何組合嘅隊伍嘅。咁咧而咧我哋就用呢條 team。咁點解咧？因為係蝦皮幫我 set 嘅呢條 team。所以好勁嘅呢一隊隊啊，係 Happy Team，OK。係啊，我呢件衫咧就係人都可以着嘅。而蝦皮呢件衫係世界冠軍衫咧，世界上面得佢一個有嘅啫。
同埋佢拎住個世界冠軍獎杯㗎，好型㗎。好得戚喎個係啊樣，啊咧，鬼氣。我會叫你 cap 低呢個畫面㗎，因為好難得嘅見到呢個畫面係係啊因為可以威啊好威㗎，係啊，因為同到世界冠軍打，即係證明你好高分咁解咯。 ，OK，係啊，甚至我俾啲好似提示你啊，節拍遊戲咁啊而家。唔使唔使，我中意，我總指揮唔使。我中意俾啲提示你，我中意嗰隻小精靈咧係有須。有須嘅係咩啊？拎有須嘅精靈，有㗎。我都話我最中意出顧啲客大叔鋪係咪咧？唔係即係顧客係會幫佢出啲咩啊？我唔係啊，佢揀㗎，係咩佢揀佢中意㗎。哦咁樣啊！你幫我配搭嘅，但係我中意嗰隻為做膽咧，咁隻眼係。好啦，觀眾朋友，你又估下我哋贏啊，定還是佢哋贏啦？嗱，我裏邊咧有我嘅喜好㗎啦，佢哋係盡全力去一路撳，一路狂撳。開始係係啦，咁呢係咩？你撳咩？撳咩？撳咩？撳呢個啦，到呢個。係啦，慢慢，關唔關快定慢事㗎？撳，哇，好撳，一路講2、3，係咪有數啊？你話右邊，啊我係咪應該呢撳呢個啊？係啦，跟住上呢啲 bubble。我哋要開盾擋，因為佢就殺死我哋㗎。嗱，陣間咧，你撳多一下，跟住就撳左邊呢一個，撳一下，繼續，跟住撳左邊，再撳我哋個水滿咗，喂，大鑊！發生跟住嗱，咗咩事要掃，係啦，掃。咁咧，我估佢多數會開盾嘅。 ？OK，誒撳未？誒，唔緊要，繼續，唔緊要，我哋開盾。我一見到有嘢彈出嚟我都撳出嚟，轉下。好緊張喎原來。好嗱，咁咧繼續撳，係啦，跟住撳係呢個。好，你繼續撳，唔緊要，由佢打。哇！你呢隻係咩嚟㗎？心狗佢嗰隻係龍嚟嘅，嚇龍嚟㗎？唔緊要，繼續打。喂，跟住咧，降低降低攻擊，佢打你。好，跟住撳唔緊要啦，係啦行咗，再唔醒到佢鑊啊！唔緊要，唔緊要，你話我哋會出到大技，我哋唔死嘅呢一下，唔死真係啊？唔使，死啊！因為我出大技，出左邊嗰下，咁左邊嗰個，yes 做得好，啊啱啦，咁點啊？阿拎佢係咩係嘅對面拎嚟係，繼續督住，咪佢係好，跟住再撳呢個，唔緊要，咁係咪對方已經掛喺度？我要 call 第二隻出嚟啦。嗱 call 你出嚟，跟住即刻撳嗰個大技，啱，做得好，啱晒，擋，錯，跟住咧我哋已經會逼佢開埋最後一個盾嘅，我哋叫做。哦，即係個盾係有限嘅。係啦，跟住你繼續撳住左邊嗰度，係啦，繼續撳，咪再做 yes 做得好，咪咗未？我哋幾大機會殺死佢，夠唔夠殺阿拎應該？唔肯定，我都覺得有啲問。誒殺得死，好，我哋轉最後一隻，咪落繼續撳。係啦，抗金，出左邊嗰個。好，即係邊出左邊嗰招。換咗先啊！而家就 yes，但對面有飛行技喎，拎大鑊我今次。對面有飛行技喎，好似冇得打喎，我哋死啦。跟住再出，應該殺我哋唔死嘅，應該殺我哋唔死嘅。死啲 bubble，好緊張。暗影嚟。唔夠，哇！咁勁嘅，扣咁多嘅，咩事啊？跟住又係左邊，點解咁勁嘅呢隻嘢？繼續撳。咁呢支爆先出定啦！爆先出定啦！爆先出定，咪㗎啦！喂，哎呀，好啊！搞掂。我點解佢嗰隻咁勁？係因為屬性？唔係因為佢係暗影啊，蝦皮揀咗隻，哦，正常唔會咁強㗎。哎呀，唔夠打好喎，個鬼係數據上同埋對唔嗰住啊個，Carrie，係啊唔，緊要。哇，都幾難係啊喎！因為正常咧緊，張我想講。佢殺我哋唔死㗎，但係蝦皮佢揀隻暗影咧就攻擊力好高啊，嗰隻精靈高攻。係啊，超高攻擊力㗎嗰隻暗影係。但係你哋如果係啊，防到低防嘅話就你好聰明，係啊，低防㗎，係啊，哦，即係低防嘅，但係係啊我咪得快，所以就出得快過你。冇錯，係啊，哦，咁我都有啲功勞啦，係嘛？但係我最初嗰條魚咧，我好中意嗰條咧，俾我玩死咗。唔係你打得好好啊嗰條魚唔，係嗰條魚，因為你逼我哋開晒兩個，你一個盾都冇開，跟住你逼咗佢兩盾，你逼晒佢兩盾出嚟。哦，真係㗎？係係啊，哦因為佢成個遊戲得兩個盾可以用嘅啫喎。你用咗嗰條魚之後，我哋尖啊，係啊，係啊。尖尖咯，唔係啊，因為我中意嗰隻 Pokemon 啊嘛。如果我用得到喎，贏咗啊！用嗰隻。我好玩喎。好玩㗎，好似捉棋咁啊，好開心㗎，哇好玩㗎哇！咁你成千隻咪好諗好好好多嘢。玩㗎，你明咧？係你你明咧係啊你要收咗好多你中意嗰啲，跟住就再訓練佢哋。係啊，係啊，好好玩㗎，即係你要周街捉完之後培訓佢哋，
哦，跟住攞6隻你認為最勁嘅出嚟打比賽，係咪好開心啊？成件事呢度講緊玩1年半載㗎，但好開心㗎。唔係我因為我覺得佢有好多位咧都要思考，同埋係啊即係因為頭先嗰度咧有攻啦、有防啦，係啊同埋有大技啦，幾時出啦，同埋你幾時會可以轉另外一隻嚟同你，係啊，即係可以中途換噶嘛？我睇捉到係啦棋就係捉棋一樣咯，捉棋咁捉即時嘅棋，好係快嘅要思考得。又可以轉換角色，嗯，可以放大嘅黑對方，但係係啊對方亦都可以化解你嘅絕招。冇如果錯，佢揀得到嘅話，但係如果揀唔到咧，其實 Andy Warhol。係啊，係。 OK，明白，好好玩，多謝好好玩㗎你。，好好，但係 Kerry 打得好好啊，啱啱。自己 create 自己第一次玩好好啊喂，咁，Kerry。我問咗個問題啊，咁啊，比卡超唔係必用嘅咯喎，變咗唔係。唔係，唔係㗎？嗱，有可能咧喺正式比賽裏邊咧，夠姜拎比卡超出嚟咧，有可能係我對上一個人係。哦，我打 CF 嗰陣，我有拎比卡超出嚟打㗎。啊，我打香港選拔賽嗰陣，我出比卡超㗎係。係咪？OK，咁啊，你幫我哋貼翻你嗰個香港製造嗰個出嚟俾啲觀眾朋友參考，好嘅睇下大家有冇共鳴，可唔可以？好唔好意思 OK，好玩，好好玩，打得好好 Kerry。 OK，thank you 多謝你哋咁多位，希望大家咧重返你哋嘅熱情，去繼續玩翻呢隻 game。咁啊，又健康啦，又可以家庭樂啦，仲有一個咧就係而家咧，因為阿 Sam 就同我哋講埋，而家係最 perfect timing 去玩呢隻 game 嘅，因為已經係 complete 咗㗎啦。係咁大家咧可以重拾翻你哋嗰啲小精靈啦，好唔 OK？好，經過我哋頭先一輪激烈嘅戰鬥，最後嘅賽果係我大佬贏咗。係咪估唔到咧？觀眾朋友，你又估唔估得到啊？其實我頭先係因為你贏啊，定還是我自己都有少少實力喺度啊？因為你贏，係大家你有實力，都有嘅大家團隊合作。因為你團隊你操控㗎嘛。嗯，啊，係都係嘅，都係嘅，係。但我佢頭先諗緊，多謝你哋咁多位介紹翻呢隻 game 俾我玩啦。而你有冇重燃咗你嗰陣時嗰種初心喺度啊？好想玩有翻少少嘅，但我最中意玩個 part 係捉咯，捉嘅。捉精靈嗰 part。咁不如咁啦，你幫我捉，之後我打。你好搞笑啦！係啦，咁啊嗱，觀眾朋友，俾翻啲留言我哋一齊咧去將呢個唔好話童年回憶，之前嘅回憶帶翻嚟現代，好唔好？支持佢哋 Pokemon Go 香港隊。香港隊。OK，我哋一齊講多次 Pokemon Go。唔係啊，我本來想咧講嗰句Go Let's Fight。嗰個數碼暴龍。今年我衰得最勁就係呢鑊，唉，真係為香港百佳，屈臣我咗萬零。唉，好啦，喺呢個節目完結之前咧，我想問一問觀眾朋友，你有冇玩過 Pokemon Go 咧？如果有玩過嘅朋友，麻煩你留言話俾我聽，你玩嗰陣時有咩樂趣，或者係話俾我聽有就得㗎啦。我想睇下有幾多人支持過呢個活動。喜歡我哋節目嘅朋友，希望你哋可以踴躍留言、讚好、訂閱。有你嘅讚好，我哋好好。關於 Pokemon 嘅世界仲有好多嘅話題，下一集我哋繼續。不過下一集唔係 Pokemon Go，係 Pokemon。下一集話你知。